當初我擔心過自己嘅小朋友點解都就嚟足1歲啦，仲唔識得行路嘅呢？我亦都見過有啲小朋友到咗3歲都講唔到幾句說話，但係佢哋就能夠踏出好高嘅積木，仲識得自己綁鞋帶。我哋可以用2191日去陪伴啲小朋友探索世界，亦都可以將呢2191日交俾手機同埋平板。我哋成日都會擔心小朋友會唔會落後，但係其實小朋友最需要嘅從來都唔係嗰啲更快嘅進度，而係一個更加穩定嘅陪伴。成長唔係一種競賽，而係一段節奏。